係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入對去另外一個方法咯，就話上次記得上次講話我哋憂慮咧，我哋點樣克服憂慮嘅原則係咩？即係話我哋憂慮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樣要諗乜嘢？當我哋擔心啊，一擔心嘅時候，我諗乜嘢咧？諗乜嘢？乜都冇諗啊！活在今天啊！其實佛家有教係咪啊？佛家講活在當下。其實佛教係好心理學，裏邊好多內容。活在當下一句講，當下就咪而家咯。而家活喺而家，點解佢咁講啊？因為你如果今日都搞唔掂，你今日都喺度係咁喺度擔心咧，你諗唔到任何嘢嘅，你更加唔會好似佛咁頓悟咗，絕對不能啊！因為你根本就喺度俾嗰啲叫做業障啊。遮住啊！你將來睇唔到啊！過去點啊？過去俾啲咩啊？俾啲煩惱啊嘛！煩惱嘅嘢纏繞住，咁你點頓悟咧？你點去看破咧？你點去睇透咧？全部做唔到。所以第一個今天上次講，第二個就話咩啊？喂，咁你話？人人都知啦，活在當下係咪？人人都聽過啦，點解做唔到啊？個個都活唔到當下，個個都驚到胃潰瘍啊！因為喺嗰個實際喺我哋個左腦啊，邏輯理性嘅左腦冇去落功夫，落咩功夫啊？用邏輯去推論下，究竟啊，我遇到一件煩惱事，或者遇到一個煩惱嘅局勢，而家呢個世界咁煩惱嘅局勢，我第一樣問乜嘢？我唔係問呢個局勢點樣複雜到非常複雜，差唔多冇人能夠理解，包括當時人都理解唔到，因為好多千變萬化，全世界變化。我要問一個問題咋？當最嚴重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係有去到幾壞啊情況？當呢個最壞情況去到幾壞？你定咗喺個位，你就會喺個底嗰度向上行，你就會諗辦法點樣行多級，行多2級，行多3級，呢叫改善啊！其實命理術數都係咁㗎，命理術數睇，即係你睇好似有啲江湖嘅術士講運轉乾坤，全部搞掂晒，冇可能喎，根本就冇可能，因為天地你點會轉啊？問題就係你睇命理術數，你嘅人生係改善啊，一級進步。第三，記住啦，擔心得多你自己知啦，頭暈眼花、胃潰瘍、血壓高，你自己經驗㗎啦，啲唔使講。佢話點樣啊？點樣去解決啊？有個基本嘅技巧係咩啊？一啊，做少啲嘢啊，啱聽嗬？做少啲嘢，你唔好。哇！見呢樣又撲，嗰樣又撲，呢個問題話要即刻解決，嗰問題解決，你做死啦，做唔到啦，揀嚟做。最好嘅目的就係你而家，我有10件事要解決，揀5件啊，少咗一半嘅工作咧，你鬆好多，你鬆好多。第二就係話，你點樣去分析個問題啊？事實啊！揾翻啲事實出嚟啊，好似研究咁啊。事實係點啊？我冇錢喎，我而家冇錢。最先講錢咯，冇錢。點解我冇錢啊？第一個問題嗬。第二，我要幾多錢啊？我要幾多錢同點解我冇錢？其實背後有2個問題黐住。點解我冇錢就話我個能力喺邊度失冇？點樣發揮唔到？第二，我要幾多錢？其實就係咩啊？我想要乜嘢啫嘛，買乜嘢啫嘛。錢本身唔係有咩嘢嚟㗎，你錢係一個能量啊，係嘛？係一個工具，佢買一啲嘢啊嘛。你要買乜先？如果你買乜都唔知，你話要錢，你學手款學個手款做乜咧？你都係想買啲嘢啊嘛，係咪？手款同買個名譽，你又買唔知咩？呢2樣問題一答咗啊，你就好容易跟到做點樣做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簡單啲咁講啫，
我哋跟住下幾堂，你繼續講呢啲咁嘅點樣解決憂慮問題啊！多謝大家，係再見。